少少幽默咗，睇唔睇到有人笑先？哦，OK， 見唔到，好 OK。Kinky 把尺上面嚇，你揸住先。好熱。你睇唔係點解？有人問嘢。係啊，點解佢會有呢個邊邊咧？哦，呢個邊邊阻住 BB 唔會跣手啦，會跣早，同埋佢唔會塞到落去。嗱，首先唔會跣手先，跟住咧食落去咧，佢唔會過身到過好緊要喉嚨落去，變咗直吞咗落去下邊咯。明唔明白？呢個可以阻住好似成個奶嘴咁樣，咁佢咪啱啱好頂住咗，就唔會出到去個懟到落個喉嚨嗰個位嗰度啦。好，明唔明？而家有個呢個位，係啦。好，講埋個時扣就可以，呢個係100幾啊？139，呢個139，又係可以直交。食物及直呢個係咪 FDA 啊？係。因為我哋呢啲所有啲直膠都係食物級嗰啲，即係美國。哦，我哋所有嗰個直膠嗰啲食物餐具咧，全部都係可以食用工具嘅，係安全品質保證嚟嘅，你放心，可以食落口嘅。係啦 ，FDA 係 FDA 嘅質料，係 FDA 嘅質料啊嚇，大家放心。好，仲有個係犀牛。頭先嗰個咧就問 FDA 直膠，咁咩叫 FDA 咧？講一講。我頭先有個客問咩 FDA？ 哦 ，FDA 係一個直膠，係指經過美國食品藥品監管理局通過咗認證嘅膠嘅材料嚟嘅。FDA 嘅直膠咧已經係廣泛喺呢個工業上面咧，成日我都聽到 FDA 呢個字嘅。咁佢哋都係全部係可以食品工業用嘅。好多都用嘅喎，其實好多餐品類裏邊都用嘅喎，係啦，係餐具嗰個好似嬰兒奶嘴啦、奶瓶啦，同埋塑膠好多材料啦，都可以係安全可靠，你哋放心啦，已經我哋全部確保咗唔含有害物質㗎，唔含有害物質。同埋膠原嘅質量咧係好好嘅，所以一個信心保證，放心，我哋所有我哋 Primeval 嘅嘢都會係好安全先至會攞出嚟嘅。直播優惠先用呢個價錢。係，你記住喎，公司只俾我哋有數㗎。係啊。平時係冇呢個。係啊，頭先我哋今日嘅直播價先有呢個價錢。嗱，再同大家講一次，頭先阿 Matt 都同大家講咗啦，呢個咧係再次幕後同事已經開始差唔多冇乜貨啦。咁呢個咧淨係限20套，限20套嘅啫，就係我哋係新冇得加啦，講埋同事。我哋深後直播嘅，所以咧我哋冇啊，淨係直播價，我哋呢個淨係直播價，冇唔可以再加。一個色20套係優惠價係198，跟住咧過咗你聽日之後就552，過咗聽日之後就552㗎啦個價錢，係啦。好，
好，呢個係犀牛積木，可以159犀牛積木，有同埋我哋嗰個6件668折嗰個一齊做埋個優惠嘅。你覺得？有人想睇牙膠？呢啲咧係呢個阿咩都好想同大家互動一下，所以我要睇一睇我哋嗰個 Facebook。牙膠，OK，好，可以睇埋呢個牙膠。牙膠嗰個連線係 SL2-006寶寶磨牙棒89蚊，寶寶磨牙棒89蚊，係，哇好得意㗎呢個熊仔頭同埋熊仔手，熊仔頭同埋熊仔手，可以近鏡俾大家睇一睇。咁呢個都係啦，頂住唔會落到喉嚨啦 ，BB 又可以攞嚟磨牙啦。呢度有啲材質咧係凹凸凸嘅，好治愈嘅，可以令 BB 減壓嘅，即刻唔出聲，慢慢喺度磨牙仔噶啦會。咁呢個就係一個手仔頭咯，呢個手仔，呢個熊嘅手仔，呢個熊仔頭，熊仔頭有耳仔，咁佢呢度咧都係會有個膠嘅，有個膠嘅，係啦，兩款。其實咧有時咧你哋可以咧擺落雪櫃雪凍佢先咯。雪凍佢，跟住再攞出嚟俾 B B 咧，就好舒服嘅。B B 好中意玩嘅，係呢個小貼士。好，咁跟住接落嚟咧，我哋咧可以好啦。我而家想介紹啲被俾大家，因為我哋啲被仔都係今次咧做優惠價㗎，我哋一定要同大家講咗呢個優惠價先。咁我哋都係GOTS 嘅有機棉啦，有機棉嘅被啦，同埋好順滑嘅，好舒服。咁我哋嗰個有認證啦，全部有晒 GOTS 嘅認證啦，同埋 COS 嘅認證啦，同埋我哋個 NOT-TEST 個認證啦，都係全部係有機物料嚟嘅，冇重金屬，冇熒光劑，冇呢個甲醛。咁我哋亦都冇甲醛咧。點解成日講話冇甲醛？甲醛其實係攞嚟鎖色嘅。咁我哋冇落甲醛嘅話咧，我哋個鎖色程度咧都唔會令到 BB 皮膚有敏感啊，或者係濕疹咯。如果太多顏色顏料嗰啲咧，就會用咗太多甲醛啦。好，係。好，個被仔，個被仔咧，而家咧做緊優惠價，就479蚊。咁我俾翻個尺寸大家先，479蚊嗰個尺寸咧係88 cm 乘120 cm，88 cm 乘以100。好舒服嘅質料，好軟綿綿㗎呢個。我哋其實回購率100%，真係回購率。好多我哋好多客人咧，嗰啲 BB 咧瞓咗2-3年啦，
磨到爛晒啦，跟住再會過嚟我哋呢度再配翻張新，唔夠冚都要照買嘅。真係呢個冇呃大家，同埋咧佢我哋會有間棉式，就唔會令到啲棉咧走嚟走去嘅，又間死啲棉嘅，係啦。咁我哋啲填充物咧係一個杜邦棉，係透氣啦。呢個填充物嘅杜邦棉啦，我哋係嗰個生產嗰個過程咧係真係收割啲原料植物，跟住先可以製造到呢個植物成分嘅纖維，咁令到啲填充物可以更加柔軟舒服，就製成呢個纖維啦。咁就冇化學成分啦，冇熒光劑啦，冇呢個有害嘅物料啦，冇重金屬，同埋我頭先冇講甲醛啦。咁適合有濕疹啊、敏感皮膚嘅嬰幼兒用啦。咁唔可以落漂白劑，咁用30度水溫去洗。咁就如果你想落洗衣機洗，就要加呢個洗衫袋，咁就唔會令到佢散收收，令到佢成件咧會散俾個洗衣機最好就搞翻去洗無冷模式嗰個情況嗰度搞翻呢個嘅被仔，咁就會冇咁容易變形啦、縮水啦咁樣。唔可以乾洗，唔可以乾洗，係啦，大家唔可以乾洗。同埋唔可以落呢個煤氣乾衣機嗰啲所有乾衣機都唔可以落，直接要曬乾佢，就咁曬乾佢得啦。普通咁樣洗就得啦，係啦，唔可以曬乾佢，避免作好乾燥嘅。咁其實我哋嘅安全標準咧已經通過晒阻燃測試嘅物料啦，同埋唔含甲醛啦，唔含熒光劑啦，冇重金屬啦，同埋可以鞏固翻佢，日後用多幾年都得，唔會咁快用完咯。係啦，咁呢個係紅啤啤花，紅啤啤花，係啦，呢一隻我哋嘅色療牆，紅啤啤加兔仔嘅花，男女都得，男女都啱用。好，跟住咧 show 第二個顏色俾大家睇下 P12，呢個係479呢張，我哋原價係賣799，大家我哋而家係賣799嘅，而家係479，呢個係男仔女仔都啱。係啦，又係男仔女仔都啱用，好開心啦！雪糕啦、蘑菇啦，有埋波波球啦，同埋有埋嗰啲彩虹啦，啲花波波球好靚嘅。好，479啫呢張。好，我哋要 show 啲更加好吸引嘅。呢個咧，我哋已經喺門市度搶爆晒啦，冇晒㗎啦。不過我哋今次因為開直播啦，咁所以特登係 recall 翻嚟，盡快起貨俾你哋。好靚咧，係啦 Peter Rabbit 女仔啦，呢個係 Paddington，俾一 Peter Rabbit 大家睇下先。幾靚？嗱，見唔見到？呢個係第一個花，係。好，一齊揸住啊！係樣靚佢。係啦，呢個係啦，係咪好靚咧？係啦，俾前啲大家睇下。係啦，呢個 Rabbit 兔仔都係88乘呢個88乘120 cm， 係啦，一樣大細嘅，係啦。而家呢一個咧就做緊優惠價529，係啦。頭先嗰張479，咁而家 Peter Rabbit 呢個就529。好，俾埋個女仔大家睇下。好，嗱，遠喎，係咁大張。好，再近俾大家睇下個花，係呢個係咪好靚咧？係咪好靚咧？係啊，可以直接大家可以購買㗎啦。其實咁樣咯，Facebook 嘅客人咧，如果你想要嘅話咧，你可以嘅係小助手俾拎你哋，
或者你哋可以可唔可以打 number？ 可唔可以我講個 number？ 去官網，佢可以去我哋撳入我哋個官網嗰度購買。我哋官網已經 show 咗出嚟㗎啦，你可以喺